想再聽入去多啲中華文化嘅玩具教具或者工具咁其實咧我哋都係覺得咧越嚟越要深入呢樣嘢，我同意嘅。咁同埋咧，正話咧，啱陳博士咧，亦都俾我哋一個好深奧或者我其實唔係呢個專業我都要繼續去消化好深奧喺過程裏邊咧用到已經唔係我嘅經驗過來咧係應用㗎，因為我自己就係退休嘅。咁即係花1-2分鐘咧介紹下，我係優質教師專業發展協會嘅創會會長咁我哋個會咧其實咧係大中小幼嘅，譬如講師或者校長校監或者係老師或者係準老師、新手老師。咁咧佢哋都會喺有啲已經係退休，有啲已經係在職嘅。咁我哋咧其實咧主要咧就推廣嗰個咧教師嘅專業同埋嗰個師德嗰個操守。咁因為老師其實咧攞咗牌咧好多嘅知識技能都可以嘅，但喺態度即係喺專業裏邊咧我哋呢樣嘢就係值得去交流啦、凝聚啦、同埋探討啦咁樣。咁所以正話，譬如講到而家電子化 AI 呢啲咧，個師德仲緊要，嗰個嘅知識產權點樣應用？正話講 AI school 佢原來有啲 regulation 或者乜嘢咧，呢啲好緊要咯。咁呢啲真係各位專家咧繼續努力幫我哋係探討多啲啦，我哋學習我倒翻轉頭我咧就從幼兒教育裏邊嘅，咁我自己咧雖然大中小幼都教過，我係由中學教完10年先去到幼兒嘅，又去翻去教師培訓喺大學咁但係咧我入咗去幼兒嘅時候咧，我教師培訓一路進修落去咧，我都係喺幼兒教育啦咁樣，即係定咗位啦，就唔會翻中學嗰個專業或者個範疇啦咁樣嘅。咁但係放低書包做教育嚟講咧，幼兒教育咧就睇翻咧，大家都同意啦，我係老生常談，係非常之基礎，非常重要。咁大家在座嘅其實係咪屋企一定有細路屋企有係啦，一係子女，一係孫，好似我有孫啦，仔女大咗咁樣。咁大家如果係譬如做中心嘅好多幼兒好多兒童學生啦譬如係做學校嘅或者做社區嘅，亦都好多細路啦咁所以咧，其實咧，我哋Anna呢個係啦，我哋其實咧覺得咧人細路一出生嚟講係真係好多個別差異嘅。在座我哋每一個都係好大嘅個別差異。咁咧，我今日想講咧就大家可唔可以翻嚟自己去你幼稚園小學嗰個思維而家，即係如果我講嘅就正話咁深奧嘅嘢咧，我仲要咧我過咗10年先至思考到。但係而家咧啱啱我講嘢好幼稚嘅，咁所以咧你會覺得好容易去了解，或者你呢有好多嘅論點。但係咧我哋翻返去我哋幼稚園、小學。兒童時期咧，咁我哋咧覺得我哋個別差異啦。我想話玩具你點睇法因為其實Eddie 俾咗呢個話題我咧，其實我係即係唔知佢個目標要幾闊幾乜嘢。玩具你哋點睇法即刻答我啦，綠色衫嘅。玩具係嘛？方法玩具喺你手上，你點睇法玩具係引起興趣玩咯。係我今日咧是但咧帶咗兩嚿玩具嚟，好是但嘅好玩係嘛？好玩譬如話冇宣傳嘅是但，好舊嘅啦已經，好玩係嘛？入邊你一睇先就入邊有啲膠嘅一粒粒嘅形狀，好玩。好啦，另外咧會覺得係點阿女 Miss 即係玩具咁樣，我雖然時間我唔會打開或者慢慢玩，但係你睇到形狀，或者有時候係好傳統嘅啫嘛，好細路嘅嘛，你會點吸唔吸引靚唔靚？吸唔吸引靚唔靚？阿朱老師，如果你係老師入面老師，你會點今日小朋友咧有時間要去操作呢一樣玩具，而且會引發到佢好多個思維。點樣擺先至有嗰個咁靚嘅構圖出嚟？原來所有答案咧都係好啱嘅，即係話你點答都啱㗎，好玩我想話朱老師咧一定話呢個係教具，呢個唔係玩具都得㗎嘛甚至乎咧有啲人咧需要咧要 fix 一啲嘢用佢嚟到做咩係一個工具都得㗎，係咪玩具、教具、工具，如果個小朋友得㗎啦，
佢學嘢嘅時候咧，呢、個叫我哋有個 term 叫學具咧，學習嘅工具咧係咪啊？學具。咁即係話一個咁簡單咁傳統，我隨手攞嘅，唔知邊個擺喺我屋企嘅，我係攞嚟嘅，又唔係細路仔玩緊嘅。咁入邊咧已經有好多嘅。咁我哋想第一個點咧就確認咧，即係玩具、教具、學具分唔到咯，係嘛？咁而且咧喺學校裏邊咧已經係用得比較更加多、更加強嚇。但係係唔係咧翻去我或者我退咗休啦，我嘅年紀或者你嘅年紀，你嘅幼兒嘅時候係咪好多玩具咧？係咪學校好鼓吹玩具咧？係有定冇？係欠缺定咩咧？咁可能答案個個都有，係嘛？咁所以咧，我哋話正話啱啱講嘅咧，即係話係嗰個嘅，我哋確認一下玩具嘅意義啦。原來咧玩具離唔開遊戲好玩，又離唔開工作，可以攞嚟做嘢嘅喎。又玩具咧，其實咧喺我細個嘅時候咧係欠缺嘅。咁你估都估到我係邊個年代讀幼稚園、小學嗰啲㗎啦，係咪？嗰個年代。唔好噏出嚟啦嘛，係欠缺玩具嘅。喺學校嚟講咧，係食睡瞓係咪？食下嘢，玩下遊戲，唱下歌咁樣嘅。咁但同而家幼稚園咧係好唔同嘅，係欠缺玩具嘅。咁但係我哋咧都要玩具喎，因為喺馬斯洛嗰個需要層次嚟講咧，真係好基本，冇玩具係小朋友係好無聊嘅啦嘛。我哋都會。玩過未啊？一啲嘅布袋嚟到做一啲嘅拋嚟到做玩過未啊？或者一啲嘅，我細個時候咧係喺執曬啲松樹嗰啲叫松雞啊，攞嚟咧游完咧又拋又搭又排列乜嘢都做啊！就結果做埋聖誕吊飾啊咁樣，咁呢啲都係玩具、教具、學具係嘛？咁其實咧喺娛樂或者喺遊戲離唔開啦，或者甚至乎咧玩具我哋話係呢個禮品都得喎，可能呢個係特別送俾我都唔定喎，係嘛？係一個禮品嚟喎，係嘛？或者喺禮儀上邊咧都有一啲玩具咧係代表某啲嘅，譬如某啲 party 啊、某啲嘅活動啊咁樣。咁所以咧，即係大家確認下玩具咧，其實就係咁樣。福祿貝爾聽過啦，兒童音樂，即係話喺歐美嗰個玩具或者教具嚟講咧，係好鼓吹咧，即係話其實係 universal 嘅咁，即係玩具係嘛？我哋話中國當然係中國話文化好多啦，咁但係咧就係即係話音樂嚟講咧，兒童音樂，咁但係喺個社會、喺個家庭、喺個民族裏邊、喺個國家裏邊咧，其實都係玩具嗰個嘅嗰個重點重心好需要，所以我都有諗過，在座會唔會有啲嘅玩具嘅廠家咧，或者製作有冇人製作？咁Eddie都算係有啊，係嘛？咁樣其實咧就係話，我哋正話講嘅，我哋確認下原來玩具、學具、教具係多元功能嘅，總之教師揸住呢份嘢嘅心態就教佢係嘛？學生揸住一份嘢，要學嘢啦。但係冇嘢學或者冇人要我指引我去玩啊。咁所以咧，其實咧喺馬斯洛嘅不同需要層次裏邊咧，其實咧係每個層次其實都需要玩具啊。譬如話生理上面，佢要真係要觸摸感知覺，甚至攞嚟劈啊、攞嚟拋啊、攞嚟乜嘢、攞嚟捏、攞嚟撕啊咁樣。但係如果喺嗰個嘅安全嚟講咧，好多小朋友揸住個玩具係分離嘅嗰個一個媒體嚟嘅嗬，揸住個白兔公仔啊、毛公仔啊，揸住上陣圖一個玩具嘅，因為係一個慰藉嚟嘅，亦都係一個社會需求。因為咧，你去到群體裏邊咧，大家點樣玩點樣去輪候去探討呢個玩法點樣去交流咁樣，咁亦都係尊重。因為咧，如果你對細路仔咧冇任何嘅佢需要嘅俾佢，你已經係唔尊重佢啦，係咪啊？咁所以如果你覺得你定時定候有啲新嘅玩具，即係我嘅孫又好，你嘅仔又好，或者係你嘅親戚朋友好，如果係細路仔兒童咧，你尊重佢咧，你定時定候有啲新嘅產品去買俾佢，或者教佢用，或者教佢玩係咪啊？同佢一齊玩咁樣。咁仲有咧就係自我實現喎，有冇聽過玩出個未來啊？玩具玩出未來啊！即係我提過大疆喎，係嘛？大疆點樣啊？佢係80年代嘅啫喎，阿汪濤，佢咧其實喺香港讀科大嘅，係嘛？讀佢嘅媽媽都係教育嘅，係
係嘛？咁佢讀完畢業咧，佢應該係同一啲同學啊或者朋友咧係幾個人開一個嘅科創公司做無形機器啊，無形機咁樣飛機。咁而家出咗嚟嘅大疆無形飛機係嘛？佢一個人嘅堅持係嘛？玩具玩出個未來，其實有好多交通啊或者係運動啊好多嘅玩呢啲嘅玩具或者深入玩嘅時候咧。佢哋已經成咗一啲嘅大機構嘅，譬如巴士廠啊，或者係船廠啊，或者呢啲，佢哋已經成咗一啲嘅領導㗎啦。雖然佢唔係創辦人，已經係領導嚟㗎啦。咁所以咧，其實係欠缺玩具，我哋唔驚。我哋細個嘅時候咧，我哋自製玩具係嘛，花花草草都係玩具係嘛。我哋自製玩具其實咧係一路時代咧出現多玩具嘅時候，玩具係咪鼓勵要善用咧？係嘛？要點樣用咧？所以選擇玩具咧，其實係一雞幾味最好啦。即係好似我講又係教具，又係玩具，係嘛？又係學習嘅，仲有咧可以係藝術方面咧設計一下，係嘛？因為啲色彩啊，或者咁所以咧就係香港咧，因為我哋個話題係將玩具帶去學校，首先確認咗佢個定義啦。知道咗佢嗰個嘅需要同埋好處啦，同埋咧係對兒童嘅成長啦。咁我哋咧其實係喺價值上嘅衡量啦，價值上，呢個咧就大家都知嘅，譬如點樣益智啊，點樣產生好奇啊，點樣令佢咧有趣啊，或者咧係美感啦，係嘛？呢個都係美術，你話你係美術嘅藝術嘅專家嚟㗎啦，係嘛？係啦，咁原則咧當然係安全衞生啊，或者係可以係小朋友咧係啱年齡，因為玩具做生產商或者做教少少，要喺年齡發展裏邊。因為我俾份玩具俾你咧，雖然都可以係消磨下玩下嘅，你同我嘅年紀，但係咧係有啲無聊啦，咁所以亦都係一個嘅諗法。咁所以咧就係乜嘢玩具係好嘅咧？咁所以啲廠家咧其實正話都聽到玩具生產廠咧，佢無論喺正話啱講嘅過程又好啦，或者係佢真係要製作一個玩具啊，佢要去思考去設計可用性，即係好似時裝設計咧，都要着得出嚟啊嘛，都要有用家。咁嘅時候咧，我哋話乜嘢玩具最好咧咁樣？咁其中咧。我哋幼稚園嘅課程範疇咧，都離唔開5、6個範疇，心理啦、認知語言啦，同埋社交情緒啦，係嘛？咁呢啲範疇咧，玩具都可以發展嘅喎。呢份玩具有冇啊？有冇呢幾個範疇啊？認知數學咁有啦，係嘛？藝術有啦，係嘛？生理即係大小肌肉咧，小肌肉喎，一路咁樣。手眼協調喎，一個窿對一個窿喎，係嘛？或者啲目測睇下呢度平衡嗰度對唔對照喎咁樣，係啦。咁即係話社交情緒唔緊要啦，因為佢能夠玩有興趣嘅時候咧，佢即係話喺度休閒緊或者享樂緊，甚至乎咧係探索啦，係數理方面咁好多喎。原來咧，即係我唔係宣傳緊教具喎，都幾犀利嘅係嘛？咁我覺得咧就係呢幾個我哋同我哋嘅學生咧，因為今日我對象咧都係差異好大嘅，又唔係全部老師，又唔係全部有仔女，又唔係全部有孫，係嘛？咁但係咧一定係家中有兒童有細路係嘛？係啦，咁所以咧喺呢個咧我唔多講嘅，我哋大家聽過蒙特梭利佢係一個嘅特殊嘅教特殊小朋友嘅醫生嚟嘅，但係竟然將去面對特殊小朋友咧係諗咗好多點樣幫特殊小朋友學習成長咧，而成為咗教育家，佢係創作咗佢一套嘅玩具係嘛，或者教具。咁所以咧係正話啲蒙特梭利嘅教具咧，大家應該略懂一二嘅。但係呢啲咧已經係可以為fulfill到我哋正話講嘅選玩具嘅原則啊，點樣教學啊，或者係有咩好處要留意啊咁。如果係講課題嘅時候，我哋會好深入咁樣去試去玩去成嘅。波洛貝爾嘅德國嘅玩具兒童音樂，同埋咧我哋中國嘅陳學琴咧，佢都係一個教育家。佢講到活教材其實咧係好多教具教材係玩具起身起家出嚟嘅。咁當然其他佢有活教育啊、活老師啊呢啲，仲有好多嘅道理同埋原則。係啦，咁我哋睇下原來咧。都離唔開咧，就係嗰個腦發展啦，感統尤其犀利。
因為咧你揸住份玩具咧，你係視覺、聽覺係嘛、觸覺係嘛啊，或者你甚至乎有啲咧可能有嗅覺、味覺嘅玩具，係嘛有啲3D 啊、有啲4D 啊咁啊，有皮膚觸覺啊咁。所以咧喺香港嘅幼兒教育或者唔好講香港咧，即係小朋友嘅教育學習嘅之中咧。其實係應該係我哋喺我哋培訓老師咧，都會鼓吹一個蒙氏嘅課程啦、教育啦，又會鼓吹咧華德福啦一個大自然嘅教育，用大自然嘅物料嚟到作為玩具教具啦嚇。仲有高尖咧，高尖係高港島 High School， 佢其實咧係好着重咧區域嘅玩具。譬如藝術區、大小肌肉區、語文區，其實都係玩具教具，或者甚至乎係編埋一啲實物，咁咧就等小朋友咧喺度學習嘅。咁到今時今日咧呢個年代咧，我哋綜合統整課程，其實綜合統整課程已經吸收咗歐美嗰套嘅譬如蒙氏啊、華德福啊乜乜，攞去精華，然後咧發展成為一個咧係落地嘅香港嘅條件啊、文化德嘅課程嘅。咁所以咧就係即係講嘅範疇咧，完全喺呢幾個嘅教學取向同埋或者理論裏邊咧係得到出嚟。同一物咧，無論係家庭、學校、社區都有佢嗰個存在價值啊，同埋咧五官七感嘅協調係做得好好啊，或者係操作性動手動腦呢個好緊要喺幼兒教育裏邊啊。咁當然都話咧有發明、有創造、有企業出咗嚟嘅玩具係嘛啊，咁就亦都係一個節日文化嗰個嘅習俗咧係好需要不同嘅玩具。我有幅圖咧，其實咧係我哋咧協會嘅成員咧係跟深圳嘅一啲嘅啟蒙 AI 嗰嚿嘅課程嘅，咁我自己都有參加過，呢個係我自己動手做嘅嚇。咁咧學啱風車咁佢係即係無人機器人，咁即係話係用電動或者用一啲嘅馬達啊，或者係一啲嘅齒輪啊，呢啲嘅原理咧、槓桿原理咧，咁其實喺啟蒙裏邊咧，佢哋就係應該話呢啲感受呢啲學呢啲啊，咁所以咧就係啦。咁正話講嘅教具、學具啊、遊戲娛樂啊、工作啊，呢啲都係玩具嗰個嘅仲有精神治療同情緒慰藉呢個更加緊要啊！玩具俾小朋友好多嘅治療啊，或者係一啲嘅特殊教育咧，喺嗰條教玩具裏邊咧係起到好大嘅作用嘅咁咧正話講到咧，一個價值觀係一個信念嚟嘅。咁方法咧，咁我哋正話已經講咗，可以係利用不同嘅教學嘅教育學家嗰個嘅精髓啦，同埋我哋嘅教學嘅取向啦而行動方面咧，我哋就應該係學校啊，或者係咧，盡量多啲咧係俾小朋友咧多啲呢啲嘅玩教具。咁所以咧可能係啦，咁即係話每一個方向咧，大家都可以話將玩具如果帶去幼兒學校，你應用咗正話所講嘅思維或者嗰個嘅理念或者你會行動出嚟，會玩出創意，成就未來。咁呢個係帶落學校嗰個嘅價值嚟嘅，同埋咧共建、共融、共享呢樣嘢咧，其實就係話學校之間。其實而家我哋有3個講題嚟講，其實都係大家共融共享，大家去清楚了解、去確認、去明白，然後咧可以邊啲嘅年齡或者邊啲嘅專業走邊啲嘅可以參考邊啲或者學習邊啲嘅咁樣。好啦，咁所以咧就係、如果正話我講翻啦，我嗰時代話朋友公器無益淨，聽到媽咁講嘅，真係。所以咧當時嗰個諗法咧就係、唔好玩啦，唔好玩玩具啦，就更加係嘛？即係我嗰陣時玩具都唔多嘅，咁老師又會講讀書時讀書遊戲時遊戲唔好喺度上堂嘅時候你玩下，你哋玩緊啦。今日你哋好乖啦，好玩啦咁就乖嘅，好玩，玩嗰個就曳嘅咁樣，係咪咁嘅理論咧一路咧後來咧工作時工作，遊戲時遊戲，同讀書時讀，因為咧可能我已經去到工作嗰個年齡咧，我又可能啲人叫我黑披黑啦咁樣，所以咧就係唔同嘅。咁但係咧我哋真係欠缺玩具喎，我哋真係要用環保去製作喎，玩具因此而一路會係俾人重視，同埋咧有呢啲嘅玩具思維嘅廠家又好，
設計家又好係嘛，係啦，咁甚至乎咧就係、我哋亦都喺不同嘅時代咧領略到歐美嗰套嘅玩具，好緊要呢、個蒙氏啊或者係科魯貝爾呢啲係即係歐美入邊過嚟嘅。咁有一段時間都好虛擬嘅電子玩具、科技玩具係咪啊？我有陣時我都唔明白點解走去嗰度地方話竹蜻蜓啊，又養乜乜係嘛？有一段時間係咁啊，嗰啲好得意喎。咁即係話我聽到身邊人就話沉迷啦，玩樂喪志啦係嘛？都唔知去做乜犧牲好多嘢都要走去玩呢啲。但部分電子玩具、科學玩具其實係真係有佢嘅作用喺度嘅，幫到我哋嘅教學嘅。咁而家話 AI 電子科技唔使講啦，正話講到我都一頭霧水嘅。我原來呢個專業我唔係好消化到嘅，其實但係我又好認同呢個好需要喎，同埋好方便喎，係嘛？所有嘢都係孔子所講嘅就係咩？要係中庸之道喎，係嘛？過猶不及喎，呢個緊要喎咁所以咧就唔好將細路仔變咗一個小大人咯，即係話佢好細個已經係好似大人咁電子淨係你講電子拉取嗰啲咁嘅咁上下嘅嘢，即係話佢只係喺電子裏邊去走，佢有喺個基礎裏邊嘅玩具裏邊產生一個嘅感受同埋一個嘅體驗啦，係嘛？咁所以我哋細個時候咧，如果我哋變翻細個時候咧，係照顧有到你有得食有得瞓有啲乜嘢咁就得㗎啦，係嘛？但係咧後來咧係傳統教學嚟為主咯，即係學校嚟講照顧你已經好好㗎啦。而家後來咧就傳統教學即係讀寫算咯，咁我就試過啦，就讀幼稚園或者小學時候咧，好多時候背書默書啊，係嘛？同埋咧係抄寫同埋咧就係即係幼稚園去揸住本書係咁唸口簧啊咁即係冇咗呢個教具玩具呢個元素喺度。咁我哋個主題把玩具帶回學校，係真係好精彩，亦都好有作用嘅。咁所以咧。即係後來都去到喺我哋嘅傳介裏邊咧，就活動教學遊戲教學操作性教學啦咁或者咧係自由遊戲式嘅教學啦，或者係一個嘅即係話用教具學具咧，係自己咧用配合實物咧而去學習一啲嘢啦。咁最後咧，而家一路咧，希望咧係啱啱講啦 AI 或者更加唔知咧仲有啲乜嘢一路發展落去咧咁樣。咁所以咧其實咧係由唔鼓勵玩具進入咗唔善用玩具。一個時代咁如果我自己睇翻我哋經驗啦，唔鼓勵玩具冇直情係唔鼓勵啦，係嘛？唔善用啦，去到咧都崇洋嘅，好多崇洋。我記得我喺即係呢個年代，我已經喺教育界㗎啦。咁教育官嚟到視學嘅時候咧，佢會話好犀利喎，讚你啊，俾個 like 你啊。嗰陣時冇呢個句，冇個俾個 like。佢話因為咧你有椰菜娃娃啦，又有金頭髮嘅公仔啦，又有中國式嘅公仔，又有日本式嘅公仔擺喺個角裏邊。佢話你呢一個好 universal 好世界性國際化嘅玩具咁樣。咁佢哋當時真係崇洋埋歐美方面咧連教育官都係覺得俾個手指公你嘅啦咁樣咁咧就跟住落嚟，我哋都係向呢個電子世界科技 AI 嗰度去走啦。咁所以陳博士正話嗰啲課程咧，咁如果係去到幼稚園嗰度咧，我真係要再重新學習喺幼稚園嗰個嘅課程係點樣雖然我自己都係培訓課程係啦，我話呢啲都係佢哋自細一路玩到係好有耐性同埋好有堅持，然後咧就將佢就成為咗即係話佢就第二嘅事業或者係一個創業嚟嘅。咁有啲咧成為咗譬如話運動家佢後來咧好多運動嘅產品係嘛？咁呢啲都係佢哋係玩出個未來玩出啦，係啦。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咧就教師專業發展協會咧有10個嘅會員咧，佢哋係跟深圳，本來咧源於復旦大學嘅高足落到嚟深圳咧有一啲咁嘅學習，咁我哋覺得幼兒教師咧就可以係學咗之後咧俾小朋友一個啟蒙嘅讓佢咧係接觸嘅感受嘅，同埋喺嗰個過程咧都了解乜嘢叫做講嘅槓桿平衡搭建技巧拼砌嗰啲甚至乎係啲馬達電池呢啲嘢嘅。咁所以咧其實真係我哋跟主題都可以拼砌搭建，由呢啲咁簡單嘅咁有啲
材料啦，咁下邊呢啲咧就譬如我諗住搭個摩天輪咁，我真係笨蛋喎。但係咧仲要創作一個故事喎，有故事話俾小朋友聽，然後咧故事就話小朋友咧係幫媽媽咧好想每日就煮咁多蛋俾我食，咁我要買好多蛋㗎，不如咧我設計一架車幫佢喺超市運啲蛋翻屋企啦，咁然後就做呢個運蛋機，然後就運蛋啦，係嘛？係啦，咁所以咧就我哋優質教師嘅教演會咧，亦都有同埋我哋有一個叫遊戲天地嘅小組咧，其實咧亦都係有一個叫做玩具補課或者玩具圖書，咁咧其實咧係台灣嘅一套嘅教具嚟嘅，咁咧喺幼稚園都用過一輪㗎啦，後來將佢轉化成接力數，加咗好多評估啊同埋好多課程嘅學習落去，咁咧就係、都係一個嘅玩具或者教具啊！我哋請關浩輝老師咧同我哋攞2套嘅教具出嚟然後咧攞幾分鐘時間話俾我哋聽咁呢個教具咧陣間咧都放喺圖書館嗰度咧，如果係有可以了解下嘅，咁就係組合嘅。咁我哋個幼兒園嗰度推行，咁咧佢有大概500幾盒，咁有好多個唔同嘅系列，咁佢啲系列咧通常都係日常生活嘅嘢啦。嗱，我而家帶咗嗰個係鉛筆系列，咁鉛筆系列咧係啲咩咧？咁咧就係原來咧係有啲名畫喎，啲名畫咧就係呢個佢都係介紹嘅係塞尚，名稱叫靜物，咁咧令到小朋友咧可以知道呢個藝術。咁其實係咩咧？其實係 puzzle。咁咧佢由第一盒咧開始咧就係話小朋友有細有大點咩啊？咁咧就由好大塊開始嘅，你會見到呢度咧大概有16塊。咁咧你砌咗之後咧，慢慢就會對比，原來我砌到呢幅畫喎，咁佢就會有滿足感啦。咁咧我就今日帶咗12盒，12盒咧就包括5個系列，差唔多有包含大中小嘅，即係由低至到高嘅程度。咁第2盒咧我介紹咧就係呢個係一個弦樂嘅系列。咁弦樂系列咧就係一啲我哋叫 sequence 係啲程序嘅，係啦。點解會帶呢個咧？因為我最近學習一個言語治療咧，咁咧佢就都係推啲小朋友，因為啲小朋友而家好寡言啊，即係唔講嘢都好懶得講。咁咧我就跟咗一個言語治療師啦，學咧就佢咧原來咧呢啲係好好嘅。我初頭未學言語治療嗰陣時咧，就係當係一個玩具。咁原來言語治療師咧都係用呢一種教具咧去推行啲小朋友去講嘢。咁可能話呢度有個小朋友我咯喎。咁言語治療師點樣？佢會鼓勵佢，你可唔可以形容下呢個係乜嘢點個小朋友點樣養㗎？係點樣係肥定係瘦㗎？佢就要佢多啲去有形容詞啦，有時序啦，有一個背景啦，有顏色啦，好多嘅喎。咁佢令到佢咧，首先佢呢個玩具就排咗次序先，然後就每一張卡都要形容你見到嘅嘢，所以呢個已經係觸及咗言語啦，亦都有一個情緒喺度。咁另呢個咧就係大象系列，大象系列係啲咩咧？係穿珠仔。穿珠仔咧，你會發覺佢係有要求嘅。咁可能張卡就叫你穿咗有呢啲藍色嘅圓珠同埋一個黃色嘅即係圓筒形嘅珠，佢要穿晒所有圓珠先至穿呢個圓筒珠嘅。咁咧佢就蒙住眼咧，咁就靠隻手去觸碰，咁就係手眼協調我哋所謂嘅。所以咧佢呢500幾盒咧，可以覆蓋咗好多唔同嘅好似我時展出嗰啲圖片，係啦，好。嗰個數據咧係掌握得好好，其實咧呢套咧都有少少蒙氏嗰個思維喺度嘅，然後咧佢亦喺因為台灣做嘅就係蒙氏直接嘅教具，然後咧就係、我覺得有好多嘅數理咧精算啊，或者我哋以前叫 AMAT 啊嗰啲咁嘅咧，其實喺呢度咁 develop 出嚟嘅。即係如果我哋唔係有呢啲咁嘅玩具教具或者課程咧，其實我哋學數學有轉，我自己都好了解，佢會係蜻蜓點水呢度學啲，嗰度學啲，冇一個嘅扣連咁嘅。咁佢正話講到咧，
譬如鉛筆系列啊、豎琴系列啊，其實係嗰啲分一啲系列，但係每個系列可能有1至到15盒，有啲1至20盒，有啲1至30盒咁。咁其實佢就係將嗰個譬如錢幣咁，錢幣要搞30盒先至俾你掌握嘅。譬如你頭先話嗰啲 sequence 嗰啲一啲程序咧，無論故事程序啊、食飯程序、遊戲程序啊、運動程序啊，咁你有幾多盒咁佢幾多盒？咁500盒咧真係好好，我覺得真係非常好。但係學校嗱，我哋今日話將玩具帶去學校原來咧暫時講係冇呢個咁嘅能耐啊，即係佢好似係蜻蜓點水，邊樣 hit 咧就學邊樣呢個係一個問題嚟嘅。咁所以咧，如果能夠如果我做校長，我喺學校3年裏邊都係咁樣去擺入課程，讓小朋友去玩去觸摸。咁呢度正話講過，任何都有㗎啦。譬如話咧感覺統合啊，或者係一啲嘅治療啊，好多都有啊，科數啊，大小肌肉諸如此類都有嘅。咁其實咧就係話將玩具帶去幼兒學校咧，其實有一個實際嘅建議做法，就係學校本身嗰個組織同管理咧，佢一定我舉例啫，其實唔一定係玩具軍團，即係真係有一天人係專負責呢樣嘢，係即係將學校不同嘅主題有不同玩具，咁咧佢去做一個統籌嘅。而咧係玩具漂流咧，其實玩具軍團就可能係一個branch 咧，就有一組人咧，佢係玩具漂流，即係話你屋企你學校你乜嘢有交流嘅，可以你借俾我，我借俾你一段時間好似圖書漂流咁樣啦。圖書漂流聽過係嘛？係咁嘅，咁你可以攞翻，亦都可以捐贈嘅，係嘛？留咗之後唔攞翻都得嘅。咁玩具大本營咧就係話，你盡量expose 好多類型嘅玩具，除咗跟主題跟課程之外咧，你應該係可以係任何年齡、任何人咧係有一個地方俾佢咧自由入去玩呢啲玩具，去點樣選擇？我記得我喺美國參加 conference 嘅時候咧，係好大嘅地方，大過呢度幾倍嘅，係好多廠家好多地方咧啲玩具或者啲物資，包括咗咧攞呢條拉鏈、一條 lace 啊，嗰啲都有嘅。咁咧又擺晒一喺度，我哋係大人嚟個老師嚟參加 conference，咁咧就係咁樣攞啲嘢嚟做，又做咗出嚟嘅效果係好 critical 嘅。啲創意係好高嘅，然後咧係 stimulate 啲老師咧，你應該係有個玩具大本營，係俾人哋咧咁，所以呢個亦都係好重要啊！咁呢啲都係我哋嘅行動嚟嘅，係嘛？咁立蛋節咧，我哋可以話立蛋嘅主題，當然我隨便喺網上攞幾個圖啦，我自己手頭上未必有咁多啦。咁但係原來都好多嘢可以玩嘅喎，係啦，咁就立蛋嘅主題咧，咁如果你真係放落一個主題1週裏邊1個禮拜呢個主題裏邊咧，其實你都可以係動員到玩具軍團入邊有啲乜嘢適合嘅玩具係呢個主題嘅，如此類推交通主題啊、動植物主題一樣啊。然後咧就係玩具漂流組咧，又有啲乜嘢嘅特別介紹，原來喺家庭搜集出嚟又好唔同啦。咁咧，然後咧就組織玩具大本營。咁即係你寫教案嘅時候咧，有咗呢啲嘅資源咧，然後你創設環境咧，然後你咧就係設計一啲活動咧、內容咧、玩法啦，或者係小組個人嘅玩法咧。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嘅我覺得咧好似話齋，我哋全校立蛋，立下心願即係喺學校真係可以咁樣帶到學校嘅時候，係嘛？即係你用立蛋呢個主題。亦都係，仲有咧蛋可以係煮好多嘅食譜噶嘛，咁小朋友亦都可以玩呢樣嘢喎，咁幾好㗎係嘛？咁自由遊戲區啦，同埋嗰小絕場區啦，咁呢啲就出嚟㗎啦。咁我唔知我啱講嘅，你明唔明？因為我喺幼稚園裏邊咧，多數以區角同埋呢啲嘅遊戲活動嘅。咁今日分享係咁多，等陣你變翻大人啦，我哋又變咗你哋係好幼稚。